大家好，哇！淨係見到我細細粒。好啦，眼前咧就有一件好大件嘅嘢。咁另外咧，其實仲有一件配件嘅，就喺呢一度。咁啊，我就想開咗個主體俾大家睇咗先啦。咁而家眼前呢個咧，大家望唔望到啊？又係關於呢一個嘅電飯煲。咁呢一隻電飯煲咧，其實我就已經用咗都好多年㗎啦。用呢個電飯煲嘅地方咧，就係做義工嘅地方。我覺得佢幾好。咁啊，覺得咧又方便，咁啊可以蒸嘢、蒸飯。佢其實係一個類似燜蒸飯嗰種形式嘅，就唔係傳統嗰種撳掣嘅電飯煲。咁好啦，我就唔多講啦，陣間一路再話俾大家聽點解我會買呢隻電飯煲啊！好啦，開箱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隻嘢，真係大大件嘅，唔係講笑。好啦，之前其實仲有一個盒咧包住佢嘅，咁我為咗要檢查，所以咧就一早已經攞出嚟睇咗一陣間，檢查過呢一個電飯煲咧，然後我先至再開俾大家睇。面頭呢一度咧，其實一開箱咧就已經有個食譜啊，佢會教大家點樣利用呢一隻大同電飯煲，係喺淘寶買落嚟嘅，香港有得賣，但係價錢真係爭幾百蚊。呢隻屬於都照標高價嘅電飯煲嚟嘅，呢一個咧係台灣嘅品牌，咁如果喺台灣買翻過嚟咧就唔得嘅。咁呢一個嘅電壓咧，我哋係用唔到，咁所以要逼住咧，一係就喺香港買貴少少，一係咧就淘寶買。咁啊，淘寶即係用電器都係啦，我哋用完之後咧，我成日都建議大家唔係常用嘅電器咧，用完就掹插蘇，咁樣咧就會係最安全嘅。書仔我哋用後先再睇啦。咁呢一度就咁樣，有個內膽裏邊嘅器皿嘅蓋，佢呢一個不鏽鋼都幾靚仔。我用嘅時候咧，我冇呢一隻嘅。咁呢一隻嘅電飯煲咧，佢就屬於2個人至3個人份量嘅，咁所以咧我就非常之中意。咁而家見到呢一隻細細粒咧都幾好。咁佢呢一度亦都有一個說明書啦，俾埋我哋噶啦。咁啊，佢會講咗好多嘅可以用唔可以用嘅情況咧，都會話俾我哋聽嘅，同埋會有啲咩配件啦。咁呢一個咧就我唔會睇噶啦。咁同埋咧，大致上都好簡單嘅啦。呢一個就係哇！啲鋼水真係靚嘅喎，唔係唔靚嘅喎，個蓋都好靚喎。呢一隻屬於都新派啲嘅蓋，呢一個的啦。我用嗰個舊款咧就冇咁靚仔嘅。咁好啦，呢一個係主體嘅蓋。另外裏邊都會配埋呢一隻嘢先。呢隻電飯煲其實蘭姨好想買好耐，但係因為真係個價錢太高咧，我最終都算啦，的起心肝。咁而家咧呢一度我哋睇埋啦，有個量杯。打算用翻佢嘅，因為佢個量杯同其他品牌嗰啲量杯咧係有少少唔同嘅，佢啲格數會比較清澈啲，同埋有少少唔同啦。一個平面嘅飯殼咧，好簡單嘅啫，有埋佢個 logo。呢隻硬淨嘅都係普普通通啦，飯殼嗰啲可以用翻而家自己用緊嗰啲都得。又話喺呢個蒸架真係不得了。同我哋平時買電飯煲嗰種蒸架咧係唔同嘅，佢個鋼係好厚，摸落去都知嘅，唔係鋁片。我哋通常如果喺香港買嗰啲咧，就係屬於啲鋁質嘅呢個蒸架，呢一個就唔同嘅。哇！睇到嚟呢度，終於睇到個主題啦。煲飯、煲湯，佢哋叫燜啦，煲飯、燜湯。煮餸都可以喎，呢個唔係話乜都唔得喎，同埋煲糖水，總之呢一個係咩嘢都做得，所以我超級喜歡。好啦，佢係細細個，大家見到個盤咧咁好大個嘅手指，嗱我啲手指咁長啦，就會大家遇到約摸係點樣可以睇翻自己啲手指啊。好啦，太多啦。另外咧，好啦，呢個主體就係咁大個冇啦。裏邊冇嘢啦，裏邊個膽都好靚，佢又係不鏽鋼嘅。咁呢一個嘅煮飯嘅模式咧，好簡單嘅啫。佢淨係咧呢一個我當係有啲餸或者要煲飯嘅米水啦、米同水啦，佢亦都係會有翻晒啲涼水嘅位置，睇咪到啊？呢啲有啲數目字咧，咁佢呢個都好似我哋啲傳統電飯煲嘅，佢有晒啲1乜就1殼水啊，2乜就2殼水啊，佢有咁嘅。說明書可以睇一睇，因為呢一個咧會可能有少少差別嘅，咁啊大家會因應啦。或者跟翻呢個杯佢嘅指示去做啦，咁啊說明書呢一個睇一睇佢，睇下佢點樣涼水，因為有少少唔同。咁我哋咧就放咗落去之後咧，就要跟翻大概煲幾多乜米，就要用幾多水。咁我哋將啲水咧就倒喺呢個膽度，然後咧就將呢個主體放入去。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如果有啲蒸包蒸咩都好啦，
就可以咁樣咧，再隔一隔，直接隔喺呢度都得嘅，應該個水量因為會少噶啦嘛，唔會多噶啦嘛，咁可以直接咁樣去做嘅。好啦，我哋就試翻頭先俾我哋嗰啲配件啊，拎起晒呢啲攪教嘢先，唔係大家睇唔到啊。我哋要燜餸，煮飯通常都唔使噶啦，因為我試過好多次噶啦，煮咗好多年用呢隻電飯煲，係唔需要用呢個蓋嘅。咁如果話想冇倒汗水，不過其實都應該有噶啦。咁可以咧冚埋呢一個，咁想洗少件咧，咪拎開，咁多個蓋用啦。如果喺屋企嘅話，咁我哋一檔而家已經處理好啦，放落去，係咪好靚仔啊？佢亦都有個氣孔喺度嘅，呢度有個氣孔啦。咁佢啲蒸汽就由呢一度出。我哋開蓋嘅時候，佢都有校嘅喎。咁呢度未有個架嘅，大家係咪睇到個架？佢呢個其實係俾你咁樣嘅喎。咁我哋咧係煮飯嘅時候就要打開啦。咁我哋唔用嘅時候可以閂翻埋佢嘅，呢個就係咁樣樣。打開咗之後咧，啲有倒汗水噶嘛個蓋，咁我哋就可以咁樣樣卡住佢。我哋就算好似蘭姨嘅廚房咁樣樣，即係冇掟擺嘢嘅廚房咧，佢呢一個咧都算叫做幫到我手嘅。我其實都睇到呢度咧，我平時冇留意嘅。咁呢一個又係非常之好嘅，對於我嚟講嚇。咁好啦，咁有一樣嘢咧，大家都會擔心就係喺內地淘寶之類嘅地方買嘢嘅電器咧，就係佢嗰個電插頭，通常係同我哋唔同嘅，唔係英式三腳插。咁好啦，而家咧呢一個電線其實應該夠用嘅，啱啱好可以拖到一般政府嘅樓咧嘅插位嘅電插位嘅。好啦，呢一個就係咁嘅樣噶啦。係咪咁啊？三腳插我哋其實又係又配翻個座去插翻啦。有一隻英式插頭咧，都會即係喺香港買。我講緊即係嗰啲類似拖把嗰類型嘅嘢咧，萬能插頭嗰啲嘢咧，我就建議大家真係要喺翻香港買，會安全好多。咁呢一個咧就可以配翻類似佢有嘅，有換頭嘅，日本城係有得賣嘅。咁可以咧配翻嚟去做一個輔助轉頭嘅動作。咁呢一個我哋就睇翻正面咯喎，嗰個電飯煲嘅正面係點嘅咧？好嚟望下先啊！好啦，正面就係咁嘅，佢好簡單，好傳統嘅，即係有兩個掣。呢一個掣上面有一個掣，下邊有一個向下按嘅掣，就係咁嘅樣。佢會啪一聲嘅，跳嘅時候都係嘅，佢都會係啪一聲嘅。咁佢呢一度咧就係一個開關掣啦，大家都可以睇到啦。所以呢一個咧其實係非常之簡單。而家真係太多電子跳字，又要校時間啦，又要校佢嗰個燜煮燉，即係嗰啲咁嘅按鈕噶嘛。咁呢一個係完全唔需要嘅，就咁兩個掣嘅啫。開咗個電源，然後咧要煮嘅時候咧就撳下邊呢一個掣，咁佢咧就會自己去計時間啦，佢就會跳字嘅。咁但係呢一個唔係真係完全係屬於慳電款喎，佢只係4級嘅啫，能源標籤嚇。提一提大家，呢一個係4級嘅能源標籤。咁佢咧都係叫做台灣款嘅電飯煲啦。佢呢個直徑咧其實有成31cm 嘅。算係大嘅，但係你大家都睇到啦，佢只不過呢一個外殼大件啫，但係內籠咧即係夠煲煲2個人嘅湯水啊！咁啊湯水要水噶嘛，唔係淨係渣噶嘛，你燜餸都可以燜到幾個人份量，即係3個人份量嘅餸菜。咁所以呢一個都算叫做 OK 嘅。再大就係向上發展同埋闊少少咯。咁有好多顏色，但係咧蘭姨又係嗰句，我就唔中意太過花巧。如果太佢因為有綠色啊，又有淡黃色啊，又有紅啊嗰啲咁嘅色咧，我想真係純啲啊。但係咧銀色咧個價錢咧真係會高啲啲嘅。咁要揾啦，我所以咧就揾咗好耐，最終而家揾咗呢一間公司，個價錢叫做中規中矩啦，唔會太離譜啊。即係以呢個牌子咧偏中低嘅價錢啦。我而家見到個鋼水係靚過我以前用嗰啲嘅。佢真係全部不鏽鋼料。以前我用緊嗰隻咧喺義工嗰邊做咧，佢係鋁膽嘅，全部都係鋁膽嘅，唔係不鏽鋼膽嘅。咁佢有講話呢一個電飯煲係可以即係可以炒嘅，但係我就唔建議啦，我哋蒸就蒸啦。有樣嘢我要提啦，因為我而家先發現。咁而家咧有個駁口噶嘛，上邊咪有條邊嘅，咁下邊呢一個係煮呢個本體嘅材料啦。咁佢呢一度咧，我撳落去咧，佢係會離嘅，會離開嘅。咁就我唔知係唔係關於上螺絲啦，但係呢一啲嘢咧，大家就唔好搞啦。即原裝係咁就咁啦，就簡單啲用佢就 O K 啦。條電線應該 O K 嘅，夠長嘅，唔使擔心。呢一度咧我就
簡單講完，我就講翻報翻佢啲資料俾大家聽。另外咧，本書我一陣間先講下，去到尾水先講。大家想睇咧就睇到尾啦。有廣告幫我睇埋啦，幫下蘭姨啦。好，呢個係咩嚟嘅咧？好啦，呢一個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呢一個有2層嘅。咁呢一個咧係蒸籠嚟嘅。咁咧大家都知嘅啦，蘭姨用開個蒸爐噶嘛，好大個噶嘛。但係因為咧內裏有個螺絲甩咗，所以蘭姨唔想危險，就走去換過的起心肝門呢一隻就冇咁複雜嘅嘢。咁我老公咧一路都唔識得用嗰個蒸籠咧，就有少少麻煩。呢一個咧，如果我好似上次咁，我入醫院都入咗一大段時間咧，佢就真係冇啖好食啊！咁而家我呢一個咧就係佢撳個掣就可以蒸嘢食啦嘛。好，呢度好簡單嘅就係得呢一個嘅。佢呢一個咧係放個主體嘅，有2種 size 要記得睇清楚。咁我今次咧就係其實佢分開買係平少少嘅，咁我就唔爭在嗰10零蚊嘅錢啦。咁我就一併喺翻呢一個產品嘅網址度一次過買晒。咁我就變咗就唔怕買錯，同埋貴少少就貴少少啦。咁我而家開俾大家睇先。咁呢個咧真係方便嗰啲又唔識撳掣又唔識搞咁多嘢嘅，可能係老人家啦，或者少煮嘢食嘅人啦，比較中意蒸嘢嘅人啦，好似蘭姨咁，身體唔好真係唔想再呢，我哋個廚房真係熱搓氣嘅，咁費事喺裏面焗得太耐咧，咁我就作證，而家煮飯煮餸咧，盡量就係有一餐係蒸，即係有一個餸係蒸嘅，其他可以炒一炒佢，一個餸咧都 OK。咁而家呢個咁樣嘅，其實有3件嘢，佢嚟拆咗之後有3件嘢，就話俾大家聽點呢3件嘢有咩作用啊嚇。好啦，頭先主機冇開到，咁我而家咧就照繼續啦。佢開咗之後咧係有2個蒸籠嘅，咁而家有個主體就咁擺上去，記得煲飯嗰個咧個蓋咧要拎走嘅。然後咧我哋個膽呢度當係煲緊飯啦嚇，當係煲緊飯噶啦。誒唔係，佢有分㗎嚇，你睇清楚 size 啊。咁3層嘅，咁我一 set 嘅2層，因為蘭姨好中意蒸嘢，一定要分2格嚟蒸嘅。咁我老公個份量好大，咁變咗咧，我一定要分2層啦。一層係我自己嘅啦，另外一層咧就係我老公嘅。我個份量就可以一次過用到1層啦。我老公就唔係幾分多幾次嘅。咁因為佢個份量比較大，上邊可以蒸包，呢一層可以蒸包。咁啊蒸包啦，夠大啦個面積，同埋愛嚟蒸下一啲薯仔類型嘅嘢啦，簡單啲啦。咁佢每層大家可以望下側邊呢啲位置咧，全部疏窿嘅，咁個蒸氣就由下邊穿透上嚟，咁就可以咧將佢咁樣咧循環嘅蒸氣咧嚟將呢一個食物咧煮好咗。如果我哋洗完之後咧，佢亦都可以疊起嘅，即係有一個比較細少少嘅，有一個大啲啲嘅，咁佢就可以俾我哋咁樣去做一個收納。咁樣即係非常之簡單。呢一個咧我就非常之好中意，配1層都得嘅，你配1層或者配2層都冇所謂嘅。咁但係今次呢一些嘢咧就係配2層啦。有樣嘢要提一提大家，咁可以分開嘅，分開咧佢個價錢會平10零蚊啦。咁但係有2個尺寸啊嘛，有時即係可能撳錯咗，佢啲唔係平嘢嚟㗎。呢個屬於係高，即係叫做高價錢啲嘅電飯煲嚟，但係可以好襟用同好實際。咁之前咧係1000幾蚊，咁但係而家咧就已經低到去900鬆啲蚊啦。咁我就特登買啦。舊款嘅咧，裏邊成套嘢咧係鋁質嘅，就唔係不鏽鋼，而家係不鏽鋼。係咪真係台灣嚟咧？我就相信唔係啦。咁都大家要睇翻公司每間公司下邊嗰啲評語啊，人哋會有問題噶嘛。咁啊睇完之後咧，就會知道大概係咩情況啦。應該唔係台灣嚟嘅。台灣用唔到香港冇計啦，就要逼住係咁啦，或者喺香港買都得嘅。而家比較新穎啲嘅啲款。咁啊，有呢啲類型咧都唔稀奇嘅。我用緊嗰啲咧就比較舊式啲，但係就係應該香港買嘅。咁我建議大家咧記得要睇說明書。今次咧我就要建議大家要睇啦。咁因為咧佢係有一啲情況要提大家嘅。咁佢呢一個蒸籠咧我未睇啊。蒸籠係呢個係蒸籠嚟嘅講緊。咁另外嗰本咧先至係講緊呢個電飯煲嘅所有資料啦。咁佢又會提大家咧，有啲安全設施需要留意。同蘭姨都係講嗰句噶啦，用完唔係長期用電飯煲，係用嘅時候一日用2次啫，最多係咪？咁如果你係翻工人士跟一係用1次嘅啫。
咁變咗唔係長期用嘅時候，記得咧就做完晒嘢咧就去炆插蘇就最好噶啦。咁而家呢一度咧，哇係咁精彩嘅嘢，就係講緊呢本食譜啦。食素嘅朋友咧應該唔啱用，因為咧基本上佢哋嘅銷售都係俾一般人噶嘛，咁啊唔會預你真係走去食素噶嘛。但係咧，你大家可以諗一諗點樣運用呢個電飯煲去做素食嘅食品啦。好啦，而家呢一個咧就係裏邊嗰個所謂超人氣嘅食譜啦。咁好啦，而家呢一個咧就係打開，咁佢有啲佢哋嘅產品啊。頭先未有提及過咧，佢哋有好多產品有五顏六色嘅，就係呢啲啦。咁呢一啲咧就係佢哋自己嘅產品，咁啊其中都當然有我買嗰個啦。咁好啦，另外有啲新款啲嘅都有嘅。咁呢度咧就係教我哋點樣樣去整餃子啦。咁佢有好多食譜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咁呢啲內容電飯煲裏邊嘅嘢咧，我就唔講啦。咁我就專係講呢一個食譜先啦。咁佢裏邊咧有樣嘢好嘅，非常之好，我都好贊同。咁佢裏邊咧會話俾你聽，佢有啲乜嘢食譜咩材料。咁佢就會教你咧，用幾多杯水整幾多分鐘，咁有啲係60分鐘嘅。咁佢裏邊咧有 set 嘅，但係我就建議今次咧，大家要睇翻佢個說明書。咁佢都會有教嘅，幾多杯水，然後咧大概係15分鐘定係60分鐘。咁可能要翻轉頭撳多一次掣都唔定㗎，因為佢食譜裏邊咧有啲都有提跳咗掣之後再要撳多次嘅。咁好啦，呢一度咧就係教我哋點樣落水嘅。咁啊，好啦，呢啲細細個嘅咧，大家都睇得好清楚啦。佢一版6個，咁大概咧佢有4版啊。我睇下先，都有好多喎，都有好多喎。有1、2、3、4、5、6，有6版，應該36款啦，即係有炆㗎啦，有炆餸㗎啦，有蒸包包㗎啦，又蒸包包㗎啦，有炆餸㗎啦，煲湯㗎啦，整餃子㗎啦。同埋咧有一啲咧好好嘅，有時蒸啲蔬菜咧，其實營養唔會流失。咁佢呢一個都可以做到嘅，咁啊大家可以試下。豆腐都可以蒸嘅，佢都有講嘅。當然都有食譜啦，食譜陣間俾大家睇，同埋教我哋點樣整茶葉蛋。茶葉蛋呢一個咧係跟翻佢個咩咧？跟翻去台灣嗰個食譜嘅。大致上我睇過佢嗰啲裏邊嘅內容咧，都係講緊有一啲香港冇得賣嘅材料，所以咧我就會認定佢咧係台灣嘅食譜嚟嘅。咁啊，裏邊有教你點樣燜飯啦，呢個都係燜飯㗎啦。點樣煲粥啦？蛋都得㗎。咁我撇開嗰啲食肉嘅地方，咁呢啲就係教大家咧點樣煲湯。嗱，呢啲靚仔啊，教大家點樣煲湯啦。咁佢裏邊有詳細話俾你聽咧，點樣去處理嘅，點樣去做嘅。咁啊，呢啲做甜品嘅又得。嗱，蒸個包靚仔啊都得。咁啊，另外咧仲有啲好奇怪嘅嘢啦，呢個。咁呢一個係咩咧？呢一個係一個飲品嚟嘅，糖水咧屬於紅棗露。咁啊當然啦，我就覺得咁啊，大家喜歡可以跟翻啦，因為我就覺得有啲怪怪地。咁好啦，教你點樣燜飯嗰啲啦，同埋點樣整滷水蛋啊，點樣整茶葉蛋啊，就非常之好啦。咁好啦，一般嚟講咧，佢連珍珠奶茶都教埋大家點樣整，但係我見佢個茶同奶咧好透明啊。又唔係好濃烈香港嗰款啦味道啦，咁另外咧都會有啲台灣嘅地道美食，咁佢呢個都有俾個食譜嘅，咁啊講肉嗰啲咧我就唔講咁多啦，咁裏邊有好多嘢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即係如果你真係會買嘅話咧，咁啊可以入去研究下嘅。好啦，所有嘢咧都開咗俾大家睇啦，咁啊希望咧大家會了解到呢一隻咧屬於係高價嘅即係個外形咧好簡單嘅電飯煲啦，但係佢個作用咧同埋佢個運作都非常之好嘅，啲多功能啦、多款啦，煲湯又得，蒸嘢又得，蒸包又得，咁啊煲飯同埋燜飯都做到嘅，呢樣嘢就非常之好。咁好啦，我就報翻啲價錢俾大家聽。咁佢原價咧就係1269人民幣，咁佢就而家俾到個價錢咧係916蚊，咁係咪差好遠？咁變咗咧呢一個價錢對咗港紙，我好少可減到咁多嘅。咁啊而家咧 total 減咗成300蚊人民幣，對咗港紙就係1017蚊啫。咁而家呢一個咧就平過香港一橛嘅。就香港買過呢啲電飯煲咧，即係都係要過千㗎啦，冇過千都900幾㗎啦。
咁但係冇計蒸籠嘅喎，而家我係連埋蒸籠一次過1017蚊嘅啫。咁所以我就會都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呢一個我又覺得幾好嘅，我就用開呢一隻傳統，我就唔想冒險去買其他款啦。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呢度有一個新款嘅，太近啦。呢個有個新款嘅，咁但係我就俾圖片大家睇啦，cap 埋俾大家睇啦。咁大家可以了解一下啦。如果要攞嘅時候咧，你最好擔車仔，因為31寸其實仲有個高度咧，一般買餸車係唔得嘅。咁呢一個咧就要記得帶埋條索繩，自取嘅時候就會方便啲。咁如果要等人上門咧，我就覺得一個咧就唔使啦，又要俾幾十蚊人哋上門，咁就唔好啦。咁呢一個我值得推介俾大家嘅，簡單地同大家分享咗個價錢啦，同埋呢間公司佢運貨翻嚟都幾快下。好啦，簡單啲，用後我就抽時間去整啲簡單啲嘅嘢俾大家睇啦。譬如起碼都要煲個飯俾大家睇啦，點樣樣蒸法啊，點樣樣搞法啊，蒸個包出嚟會唔會尤其是真係要蒸包啦，蒸包出嚟會唔會濕晒有道汗水啊嗰類型嘅嘢啦。今日我未試過蒸包嘅，所以我就唔知。咁呢一個就簡單，同埋咧試下佢係咪即係可以煲到粥。咁就燜飯嗰啲我就唔試啦，因為我唔中意食嗰啲大家明㗎啦，又濕唔濕乾唔乾嘅嘢就我就唔係咁有興趣嘅，即係比較即係覺得有啲汁比較浸住啲飯咧，呢個就麻麻地。我就諗下啦，有機會我煮到出嚟嘅話咧，我就通常應該唔拍片㗎啦，除非我即係好多好碌好大碌散收收，今日又拍一橛，聽日又拍一橛，跟住我可能咁樣拼湊出嚟一條片俾大家望下。影片咧就到呢度啦，同大家分享下一個我最心儀嘅電飯煲，終於買咗啦。咁呢一個咧就貴買平用嘅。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唔錯咧，就同我分享開去啦。未訂閱嘅朋友咧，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咁可以咧睇埋我嘅留言，撳埋鐘仔，撳埋全部。好啦，第一時間咧就會收到 YouTube 俾你哋嘅通知㗎啦。咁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